端午節快樂！係一年一度西貢區嘅龍舟競賽啊，連消防處處長都嚟捧場支持下。今日係端午節啊，呢度呢就有龍舟嘅競賽啦，好熱鬧，因為真係好多人啦，同埋好多隊龍舟隊都喺一度出發嘅。咁我哋而家呢去個起點嗰度望下先。全部嘅龍舟隊呢聚集晒喺起點啊，全部都好興奮啊，等待呢比賽呢，然後攞個第一名返嚟啊！其實佢哋真係好厲害，因為要隨住鼓手嘅節奏呢，每一下呢都係同一齊去落水呢嗰個蛙呢一齊去蛙咁，所以嗰個節奏呢係好緊要。同埋呢，每一隻船呢都有唔同嘅顏色啦，而船身呢係有西貢各個餐廳嘅名嘅，咁所以呢又可以睇到去邊度食好嘢啦。除咗睇龍舟賽事呢，仲有好多工作坊啊、攤位遊戲呢可以玩嘅。認識咗西貢漁村嘅文化啦，另外仲可以學到呢全運會裏邊嘅知識咯。我好中意條手繩嘅，因為真係好得意，同埋今日真係天公造美嘅咧，又有風啦，又唔會曬，又冇落雨。呢個西貢嘅新公眾碼頭呢，平時其實可以坐啲街渡去附近唔同嘅海島啊、沙灘啊嗰度玩嘅。而家可以睇到呢，係所有嘅龍舟選手喺比賽過完終點之後呢，佢哋係返緊去起點嗰度準備上船咁樣咯。咁不過呢，係睇得出佢哋係好開心，全程係好滿足，好滿足。呢隊呢，係直情係將端午節嘅龍舟變咗做一個潑水節。我想講嗰啲獎杯全部都勁大個咯，你睇下個全場總冠軍真係超巨型啊！好啦，連支獎都刻住個名噶啦，佢哋就係喇沙龍舟隊啦，恭喜晒啊，攞獎啦！見到啲選手呢，頒完獎之後呢，將個獎杯捧埋出去繼續影相，開心到啊！你睇下呢個一個人捧住兩個杯嗰種滿足感啊！好啦，咁難得嘅賽事，我哋錄多一條衝線片俾大家睇下。如果覺得好睇，記得訂閱、關注、讚好啦！